少落雨。啱啊！係要攞齊喎。三個，乜題啊？好有力。屌你！嗰球一定係個波閪個波。我認。黐落嚟個波，呢個波係喺三個波好撚低。緊到我哋射術到好嘅。
月打到真係公主嗰個月。出兩嘢，用你運內功咁樣衝翻個波月度就冇嘢㗎啦。你紅邊生長啊！超緊咩事啊？超緊升咗嗰個，我哋接下得唔得？啲女望緊住呢個，係啊！喂，中圈位冇人啊！喂，阿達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會有壓力。係。二碼，睇多次啦。喂！有女啊，夜晚有女啊！中圈位。呢個林都做乜嘢？呢個叉成叉唔埋。我插咗個唔係，我冇教嗰盞燈着喎，翻電，我插咗條哎呀，贏咗老嘢！老嘢贏咗老嘢，好嘢！而家悶斷唔得㗎。你240嚟㗎啦，即係你冇加大買個加大。禮拜幾次啊？2,500加埋啫，我一般方好似8折嘛。我唔知喎，唔知係咪8折？我8折係2,500㗎。我買翻新機，買翻新機。咁大你爭100㗎。我上官網睇嘅，你8折咗都係3,100。係啊，我睇官網睇嘅。我成日都哎呀屌！我閪頭喎！屌！唔俾啊，走咯！嗰個唔係廣告嚟嘅，嗰個。同你去印埋俾我啫。
有冇超過力嘅？係啊，即係而家冇頭髮，但係你冇睇消佢個頭。冇嘢叻就係個頭咁低。做乜嘢啊？力奇！咁我合唔合理啊？喂，走，力奇！波強強，咩亂幫人改名嘅人就擒啊！屌你！你有冇問過人哋條女啊？呢個地址喎，你好順命。扭佢！哎，來呀！真係驚啊！唉，死啦表弟！一個巨人同一個小朋友嘅身形。帶上去快喂！往前面！係啊！比馬少死啲比馬少死。靚檔啊！力奇，屌你笑喎佢笑喎，俾啲情緒價值佢啦，佢聽到之後笑啊，好囂啊！哇，靚波！第一日受傷啊！後邊，幾個第一腳幾多位？好波，放得。紅尾巴！
佢
啲年紀咁啊！你睇到頭三，佢睇到頭三佢會估到後三。睇定個波，但係要做，跟住再轉翻正面對住你，跟住之後坐低先。但係你要做到，即係睇到，好多人都睇到，可能10個時間一個喺度。即係幾多位？哇！你企啊！你企啊！換。差唔多啦。哇！冇得食。冇波。幾多位？俾得。佢其實佢想好靚啊！射啦！射遠咗因為哇！好飛機啊！好飛機啊！哇！我又唔識手法。係冇飛機邊睇啦？我都係用，我都係用。哇！拉拉要。冇飛機。哎呀，射撚咗佢啦！飛機啊！好嘢！嗰班，俾到先啦！射啦！屌！我都唔中。神與判，係咪啊？
話諗咗唔入㗎嘛。波網頂係唔入㗎。做翻個篤射籃啦。佢攞望住咗，但係你一下就先做，你可以望。少有地屈促啊，表弟！肥又等緊啊，肥又等成本。嗌啊！迪奇，迪奇嗌啊！啲女嚟啊！好波啊！好波啊！翻嚟迪奇。真係以為自己係夜馬啊？又咁撥出嚟用咗嘅。OK 啊 OK 啊 ，good 㗎 good 㗎。印尼嗰個地方啊，巴黎啊嘛，巴黎島。佢只有呢個。好勁啊呢個！父親節有北。得啦嘛啦。父親節有北嘅生日。犀利啦！開門人。門啦。失望啊！對你咩啊？你一攞波，我覺得開花新城。梗係啦。好曳啊！好撚曳。買水啊！呢個咯，換一粒㗎咋，冇啊，有輪住踢㗎咋。啊呢個波有冇氣啊？冇泵啊！有啊有。嗰度幾日先啦？幾日先啦？跟住呢個先啦。可以。啊呢個好似好少少喎。好係絲袍啊，都係亂嚟。踢多兩，踢多兩個你入唔入？踢多兩個。冇事。OK，俾得。哇！要你球喎。OK 完。OK 完。球王冇攰嗰陣，球王攰。一霎眼光輝。個條波就係撇咗。好靚喎！係啊，靚嘅。冇分見到3分。睇翻隻時有幾多分呢？最後嗰下我知啊。計 T.O. 放啊！哇！靚走，坐緊。
咩？公平嘅，佢走出嚟喎，佢射走 OK 㗎。中間，好波。走，慢慢都冇人啊，冇人幫啊。係啊！單停，你玩完啦，單停，你玩完啦，單停。好到，呢下，係啊！3打2啊！冇人幫啊！單地單防。嚟啊！喂，仲死！哎呀！之後點搞咧？哇！插落去啊嘛，頂你！插咗啦，插咗啦。佢嗰下 head 嚟都再撳佢啊！賣乾，賣乾賣腎，賣乾賣腎。喂我，哇！好波啊賣腎，紅色戰機賣腎，笠籠啊！好似我咁。爭啲碌死啊！喂，有冇事啊？喂，禮拜2有波踢啊，就住啊！邊個咁快？打衝位度你嘅。係飛鏟，好靚啊！玩完，哎呀！黐落嚟，好，好波係咯，你嗰個係好嘅，豬頸脊嗰個位，牛頸脊嗰個位，雕8秒，牛好食啊，牛板腱，牛板第二位，佢係啱嘅。
哦，呢個好重要，大家都估到嘅，好公道啊你。片，哎呀，食晒。巴塞。哇！停！人哋，保喎！喂，上去死啊！送去死啊！喂！哎呀！去！小明，哇！小明，哇！眼神制定，小明眼神制定。3打2，表弟唔喐啊！表弟，好遠啊！我死咯！哇咁遠嘅，冇啦。Oh, execution very big。唔使射3分波，單停有嘅。哎呀，好咯。哇！係 sign 一停。表弟走啦，表弟攰啦，快翻嚟定表弟。馬咧，係咯，因為入邊都黑色。去到睇決賽輸咗咩感覺？好撚貴咯，張飛即刻變。情緒價值直吹零。唔撚貴，搭飛機有兩好笑嘅，我英國搭飛機過去噶嘛，跟住成程飛機都喺度撐咯，唱緊歌，喺度唱舊歌，跟住連個機長都喺度噏。哦！咩啊？我唔敢。嗰位網質人，2C0。後邊先，咁先。前鋒，佢都攰，大家都攰，佢都攰啊，因為大家都攰，大家都攰。
把板啊！下咧，翻到嚟啲飯係啊係啊係啊！太界啊！通咗涼喎你，通咗手係咩啊？你聽咩？wet 爆！係咯，單提左邊啊！高仔，攞低兩隻，OK，我帶集順走去，單嚟走邊，拉走就得啦。啲外嚟嘅啫，哇！儲一陣，佢叫機會先嚟先試喎。咁嗱，咁點睇咧？係咪借錢想問都扮唔係扮咯？你養樣嘢咁啊？你只要嚟個小明。一抽三，單跳嚟咗單停再嚟個，有錢幾歲？不開，逆花小明，又夾波。喂，佢打傾殺人，OK，哇！睇住，好睇住 ，OK， 穿過啊嘛自己，我點解穿？歐倫，阿成，你冇貪喎，啲錢都唔係。喺菜圖老師，啲錢嚟晒，海港上。豪使20萬，得到了什麼？你食有10嚿嘢，都有黐成千銀喎。有水係啊！喺香港食成千啊！食垃圾。山珍海味你老母，英國食屌你老母食垃圾 all the way 爆算啦！點解揀錯餐廳啊？餐餐都薯條，你唔去 C 房啲浪漫氣息嗰啲就。哇！你係你好似你帶條女去咩？好少少嘅。食嘅好少都係要跟薯條話食咯，食得成個睇翻薯條喎，屌你啦！哇正啊！運中餐，最緊要粉食杯麵啊嘛，有個鑊，啲杯麵好貴啊！杯麵係啊，杯麵2000幾啊係嘛？喺街睇啊，跟住又想黃夠菜啦，送飯外賣咧，有咩舊罐？下撚最中嘅燒味鋪賣幾多錢啊？80蚊喎，咦？80蚊港紙，80蚊港紙，初年。下撚中嘅燒味鋪。自助餐型，但係咧，如果堂食咧係自助餐嘅喎，係啊10英鎊咁樣樣喎，10英鎊都 OK 啊！哇！點解個收咁撚遠嘅？但我冇理由，有啊！哎呀！咪係啊！咁啊打單嚟㗎嘛，打嚟咁佢哋都外國都仲要食雙重。係㗎，你食多兩餐，你覺得我掛住中餐，我中餐食。但係留港撚有嘢，燒味好撚正。唔係，但係喎，你一日3餐我哋3000蚊入啊！屌你咪，連埋酒店都係5000蚊，真係點使入？唔知喎，唔知點樣計。去咗幾耐啊？去咗幾耐？去咗幾耐？咦，其實冇乜問題啦。係咯，呢當我我諗下先。OK。有出售，有出售。係咪俾人打斧頭打走晒啊？誒，跟住
住我就跟住咧，姑娘，我本身就 OK， 單挑，給你，哇！勇猛，哇！勁啊，全讚啊！係跌頭難錢，但係我冇撚出現，冇現金啫。但係咩啊？換你咯，唔係我，可以啊。加油！我冇力喎。喂，翻嚟先，有冇嚟先？好啊，去啊，嘢啊，笠好，跟住踢撚走咗。閪骨閪髀，準備斬，俾佢，俾佢斬。嗱，你食中餐唔係上餐，佢老嘢，收皮啦！好似係啊，好似係佢都貴。哇！仲要要撳個電視俾個掣俾你撳。啊！你唔好意思撳零嘅，其實一有冇一㗎？佢係加撚咗一掣用嘅電視喎。慘，家陣老笠。即係冇笠冇分別嘅。哎呀，收腳啊！喺幾耐啊？跳舞。夠10日。人5000一人都係5雞啫嘛，加埋2張飛幾就100萬啫嘛。條數點出嚟？我就將4萬。仲有4萬㗎。最後一場啊，仲有一場睇咗2場喎。4萬，跟住加。啊！俾2張。超減撚貴。去睇埋最後一場啊！最後嘅一場。去水晶宮嗰場啊！全部都黃牛啊！好嘢啊！我睇2場，1場就要啦。即係我以為你睇1場。重點係即係我淨係飛個場啊嘛，10萬。好嘢！繼續扭。應該就唔抵嘅。就係有啲好似咪哎呀！喺邊度？反擊嘅號角嚟啦！法會。巴塞。聽到。老型就大啲嘅。斬啊！斬啦！追到啊！安排啊！嗰陣時就係幾C朗最後。邊有啊？但係黃牛嚟嘅。哇！撩！係啊，喺現場。撲街哇！撩！喺現場。你有現場買唔買？撩好簡單啫喎，有個嗰啲攤頭。冇啊，都唔好買。全等價。係啊，打比嗰陣時好多人，但係我排咗好耐。冇做呢啲咁多人。唔係，係因為白色，喂，Sars。2碼。白色。啱啱定住咗叫做。就係搬咗場俾你，就即刻。因為佢可能買嘅話，你就會好平。冇人，你但係咧，因為我係去臨急臨住買啊嘛，你仲想黃牛係，如果你黃牛咧係成係加大3%，即係黃牛我自己收大3%，咁你咧繼續有放大價。但係FIFA紙就得嘛？唔係我睇我睇歐聯同埋英超啊嘛，英超佢平均價先2%，如果FIFA嗰個咧就都唔大啦，係夠膽就做大帽啊，唔會夠膽㗎，飛機你買你個機嘅你真係已經買緊公司。有冇成本？你買翻個包包出翻都係應該。我次次都兜翻去布拉格跟住買個香港 stand 翻，出到啦。追翻條圖可以打翻，可以追翻條圖啊！嚟啦！8對福馬嚟㗎。Vicky。右邊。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慢嘅谷，快谷，快嚟，快嚟，慢一。真係走咗，走咗。過嚟從邊？靚防守啊！即係個細路仔追住佢。15分啊嘛係咪啊？13、4分除啦。
好
呢個位做咩啊？攤下先，攤下先。我坐你圍餐，邊度走？邊度走啦？邊度走？呢度批好運都 OK 嘅。你知喂食口煙先啦，唔使講㗎啦呢個。一嚟真係打一刀擦煙絲，擦煙絲，然後鋪喺鋪喺個窗口。打條超浪高，俾人食超收啊！好撚攰喎！落咗蚊嗰個子彈後。